咁再嚟咯OK，再嚟咯喎。咁綠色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免疫，佢同語言同埋記憶力有關係啦。OK，再嚟喎，頂翼就係最頭頂嗰個啦，呢個係同視覺空間有關係啦，或者係感覺有關係嘅。咁後邊呢個咧就係枕頭嘅枕翼啊，因為你嘅枕頭係喺後面噶嘛，係咪？所以枕翼就同視覺同埋眼部嘅運動有關係啦。所以唔同嘅地方就負責唔同嘅功能，係咪？所以因為唔同嘅地方退化、老化嘅速度都唔一樣噶嘛，所以我哋知道老化佢嘅認知功能嘅變化係有一啲嘅特徵嚟嘅。所以第一個咧，可能你哋會有時發現啦，你一生多用嘅功能會減低，隨住你嘅年齡增加，你會覺得比較難咧，同個時間做好多嘢嘅，有冇啊？或者你有冇試過？有時咧，你行到一個地方，忘記咗點解會入嚟嘅喎？點解到底要攞乜嘢嘅喎？咁諗下諗下，係啦，我要攞個匙羹，咁樣有冇啊？有，係咯，呢個咧就係年齡帶俾你嘅一啲變化，係正常嘅喎。咁有冇試過？有時候咧，你睇電影，你覺得我知道呢個係。呢個係個明星嚟嘅，佢演過乜嘢嘅？我諗唔起佢嘅名，或者係你睇完一本書啦，你知道裡面發生乜嘢，但係你唔知道個主角嘅名，有冇啊？有。咁呢個專業名詞嘅忘記或者係唔係好容易諗起呢個都係同年齡可能有關係嘅喎。咁最後一個就係聯想嘅能力啦，好似我撳呢個掣。咁就會出現呢個嘅後果，好似個新嘅而家有好多新嘅電器或者係網站網絡嘅功能係咪個 social media 嘅 app？咁你點樣撳咧，就會出現乜嘢功能咧？呢個係聯想幫你學習到嘅，所以你會發現咧，隨住你嘅年齡增加咧，你呢個反應或者呢個學習嘅時間咧，會需要比較長一啲。咁呢個係我哋講，一般嚟講啦，正常老化會見到嘅喎。咁而家你可能就會問我，咁正常老化都會有一啲腦部方面嘅變化，咁我到底同失智症係點分別㗎？有冇人知道啊？其實就係兩個重點，一個就係速度，一個就係程度。一般嚟講失智症喺佢有症狀到去行到人生嘅終點嘅時候大概係10年左右啦。有啲人長一啲，有啲人短一啲啦。唔同嘅失智症都會有一啲差別嘅，但係大概都係10年。但係我哋剛才講腦部最開始老化係幾歲啊？咁係20分20分係咪？咁平均嚟講我哋人而家可以活到大概70到80歲噶嘛。咁你中間係有60幾年㗎，係咪啊？係咯。但係你正常嘅老化到60幾年之後你都係有辦法自己做判斷，自己照顧自己嘅，係咪？所以呢個係程度同埋速度，就係失智症好快嘅，而且咧佢會完全影響到一個人嘅自己照顧自己嘅能力，所以佢程度都比較嚴重一啲。咁呢啲咧就係叫做失智症OK 冇？所以係呢兩個最重要嘅分別。咁而家咧仲要提醒大家咧，因為腦部係負責好多唔同嘅功能嘅，係咪？所以失智症唔單止係影響到你記憶力嘅喎，佢都會影響到你講嘢嘅能力你讀書嘅能力你判斷嘅能力你做一啲比較難嘅執行功能嘅能力嘅喎，或者係甚至乎咧有啲人咧性格嘅改變都係佢失智症嘅症狀嚟嘅，係咯。所以呢啲都係可能係一個人得到失智症嘅表現嚟嘅嗬。OK。咁所以咧，失智症係一個好似感冒啦。一個人如果有發燒、有咳、有sneeze 嘅話咧，我哋就會講佢有感冒，係咪？但係感冒旁邊咧係好多唔同嘅病毒或者係細菌會造成噶嘛。所以失智症係一樣嘅喎。一個人只要咧佢有認知功能嘅變化啦，變化到佢會影響到自己嘅
照顧自己嘅能力、工作能力或者係同人哋社交嘅能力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從叫呢啲狀況叫做失智症。但係失智症後面係好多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喎。我哋呢度寫咗好多經常見嘅原因啦，但係阿茲海默症點解比較常聽到咧？係因為阿茲海默症係比較老年失智症最常見嘅一個原因。所以阿茲海默症係失智症嘅一個原因，但係唔係失智症。OK 冇？OK 好。咁點解你就會問啦？點解醫學家要分咁多啫？就都係失智症係咪？都係腦部係咪？咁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去睇啦，唔同嘅失智症佢腦部裏面嘅變化嘅話咧，我哋會發現嘅喎，佢哋腦部裏面係有唔同嘅唔正常蛋白嘅堆積嚟嘅喎。好似阿茲海默症咧，就係堆積類澱粉同埋膠蛋白啦。咁帕金遜病啊，就係 alpha 突觸核蛋白嘅喎。咁有一啲係堆積 TDP-43嘅蛋白。咁唔同嘅蛋白咧，中意堆積喺唔同嘅地方，所以啊，佢哋嘅失智症嘅表現啊嘅症狀就會唔一樣啦。OK，好，咁講翻阿茲海默症啦，阿茲海默症嘅唔正常蛋白咧，其實120年前我哋就知道係類澱粉蛋白同埋膠蛋白嘅喎，所以咧而家咧好多診斷，我哋等陣會講啦，但係新嘅診斷阿茲海默症嘅方式咧，就係其實去睇腦部有冇一啲類澱粉蛋白或者係膠蛋白啦。但係另外一個咧，我哋知道咧，佢哋加埋嚟咧，其實最中意影響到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地方，一個腦部嘅區域叫海馬回啦。咁呢個海馬回咧，其實就係幫助我哋幫我哋放呢啲新嘅記憶。所以可能我哋今日啊，就喺呢度啊，聽講座啊，同人哋傾偈啊，咁呢啲咧。如果你冇幫佢 capture 落地咧，同埋幫助新嘅記憶咧，可能你下個禮拜就唔會記得嘅。咁開馬會咧就係幫我哋 capture 呢啲 moment，咁我哋產生新嘅記憶，咁我哋會 store 佢個腦部其他嘅區域裏面啦。所以海馬會對於我哋形成新嘅記憶係好重要嘅。OK，咁。而家咧，其實呢個醫學界咧，其實都好注重早期咁診斷失智症嘅喎，所以你可能有聽過呢個名詞叫做輕度認知障礙啦，有聽過嘅可唔可以舉手啊？OK，好，咁我講得好及時啦。咁你可以講你可以認為咧，輕度認知障礙就係失智症嘅前期啦，就係你覺得你有一啲好似認知功能嘅變化。而且咧，你如果去做認知功能嘅測驗咧，我哋發現你雖然合格，但係咧分數有一啲啲低，就係冇到唔合格喎。但係有一啲啲低嘅時候，我哋就會稱呢啲人咧叫做輕度認知障礙。嗱，咁輕度認知障礙咧，其實好常見嘅喎。呢度有冇70到70歲嘅人啊？有嚇，咁70到70歲大概每10個人就有一個係符合輕度認知障礙呢個狀態嘅。咁如果到80到80歲就係每4個人就會有一個係嘅喎。但係咧呢個唔係一個病嚟嘅，我哋只係講咧輕度認知障礙嘅人咧係喺未來嘅2到5年內被診斷為失智症嘅機會比人哋高好多，大概3倍左右咯。但係其實有啲人咧，其實佢呢3年內咧唔會改變嘅喎，甚至乎有啲會進步嘅喎，會翻嚟嘅喎，係因為咧佢有注重一啲我哋等陣會講嘅腦部健康嘅生活習慣，咁佢哋就會翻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唔係一個病嚟嘅，但係呢個係一個狀態講咧，呢個人風險比較高一啲，佢要好好注意啦。OK 冇？OK。咁點解我哋要咁提早咁診斷呢啲狀況咧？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剛才咪講有一啲唔正常蛋白嘛。咁呢啲唔正常蛋白係喺我哋得到失智症之前嘅10到25年啊，可能應該慢慢喺個腦部裏面有噶啦。好，所以我哋知道咧呢啲狀呢啲過程其實好早發生嘅。
Alex，I think you going second floor. That's one. 可唔可以答啲問？唔好意思啊，係啦，OK，我哋有個 break 嚇，啱啱好。咁我哋講翻邊度認知障礙啦，好唔好 ？OK。咁點解我哋要咁早提早認識呢個狀況咧？係因為我哋知道咧，你診斷失智症嘅10到25年前咧，已經有呢啲唔正常蛋白喺腦裏面㗎啦。所以我哋希望咧可以提早改變大家嘅風險，而且提早如果有辦法嘅話，提早俾一啲治療啦，嚟預防一個人咧未來產生呢啲失智症。OK。所以呢個係一個可能要請大家認識㗎啦。所以咁講翻點樣診斷，而且失智症同埋阿茲海默症咯喎。咁你先至要知道一個人有失智症，先至可以診斷佢係唔係阿茲海默症，係咪？因為我剛才有講過，阿茲海默症係失智症嘅一種嚟㗎嘛。所以第一個咧，你就會同你嘅醫生講：醫生，我覺得我嘅認知功能有一啲變化。咁醫生就會坐低同你講：好啊，你同我講乜嘢變化？咁呢個就係問診啦。咁同埋咧，佢可能會同你做一啲神經科嘅檢查嘅喎，嚟睇下你嘅神經嘅系統好唔好啦。呢個係第一步，所以你第一步就係要同你嘅醫生講有呢啲變化。咁第二步咧，可能你嘅醫生講：係啊，我哋應該要擔心一下，所以佢可能就會叫你去做認知功能嘅測驗啊。認知功能測驗其實好好玩嘅，呢個就係遊戲啦。嚟測驗你嘅記憶力啊，可能叫你記幾個嘢啦，等陣間再講翻係邊個嘢啦，或者係叫你記一啲重點啊。有冇人記得我嘅名叫乜嘢啊？醫生你點問啊？係啊，所以呢啲就係呢啲認知功能嘅測驗咯喎。咁再嚟啦，我哋會做嘅咧，咁我哋會用呢啲資訊啊嚟判斷啊呢個人咧，比較需要擔心乜嘢方面嘅失智症？好似如果我哋覺得認知功能測驗好似形成呢個人咧，其實係比較有記憶力嘅問題嘅話，咁我哋就會諗記憶力方面嘅失智症。咁仲有，如果佢係執行功能啊或者語言嘅話，咁你要諗嘅失智症係唔一樣嘅喎。或者係如果係空間概念嘅問題嘅話，咁佢要諗嘅失智症咧，又會有一啲特徵嘅咯。所以第一步咧就係呢啲，咁第二步咧最重要嘅係乜嘢咧？我哋會抽血。點解會抽血咧？其實因為如果你嘅維他命啊，好似 B12啊，或者係甲狀腺嘅荷爾蒙啊比較低嘅時候啊，佢都會影響到你嘅腦部嘅。咁如果佢係有一啲啲似失智症嘅喎，所以如果我哋去補充呢啲維他命或者係荷爾蒙嘅話咧，佢嘅認知功能就會進步喎，呢啲就係可以改善嘅失智症嘅原因，所以我哋一定會抽血嚟排除呢啲可以改善嘅原因。所以而家呢邊就提醒一啲食素嘅食嘅朋友啦，因為其實 B12係好多嚟自肉同埋 milk cheese 呢啲，所以如果你係食素嘅話就比較少一啲，咁你就可能要自己補充下一啲 B12嘅維他命啦。OK， 再嚟啦喎，而家咧都好進步嘅，係咪？所以我哋會做好多腦部嘅攝影啦，好似MRI 啦，核磁共振，MRI 磁力共振、核磁共振，咁呢啲咧係其實輻射好低，就係同你企喺個 microwave 旁邊就差唔多嘅，但係好有幫助嘅喎，因為佢會俾我哋知道咧，我哋腦部係如果有萎縮嘅話咧，係邊一個部位啦？記唔記得我剛才講，其實個唔正常蛋白每一個都中意喺唔同嘅區域㗎。所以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啲腦部攝影，知道邊個區域而家有影響啦。好似而家呢個咧就係正常嘅海馬回啦，呢個係輕度認知障礙嘅海馬回啦。
咁呢個係阿茲海默症嘅海馬回啦。你有冇發現個海馬回越來越細啊？有冇啊？呢個係咪好細？灰色呢個係腦部咯，咁黑黑呢個就係水嚟㗎啦。咁你會發現呢個灰灰嘅區域啊，比起其他輕度認知障礙同埋正常嘅腦部係細好多嘅。咁我哋就知道，佢主要嘅病灶係喺呢個腦部區域，佢就比較似阿茲海默症嘅腦啦。OK 冇？好，咁做完呢個咧，有時啦。我哋如果呢個人咧，我哋會考慮新嘅藥物，或者係我哋唔係好確定佢係唔係阿茲海默症嘅時候咧，我哋仲可以做正磁掃描嘅喎。咁正磁掃描咧，可以幫我哋去睇啦，呢個人咧有冇呢啲唔正常蛋白嘅堆積喺腦裏面啦。所以你有類澱粉蛋白嘅正磁掃描同埋膠蛋白嘅正磁掃描嘅喎。咁如果佢腦部有咧，佢就腦部就會紅紅地咁樣啦。有冇？呢個係正常人，上面嗰個係正常人，下面嗰個咧係唔正常人。有冇發現下面嗰個人咧個腦部咧就紅好多啊？係咪啊？係咯，就係代表咧佢嘅腦部其實有類澱粉蛋白同埋膠蛋白嘅堆積啦。OK，仲有冇其他？仲有嘅喎，我哋仲有咧，我可以抽一啲腦部旁邊嘅水啦、液體啦，叫做腦脊髓液、脊髓液。咁你去抽呢啲液體咧，去抽佢有冇唔正常蛋白嘅堆積嘅。咁我哋因為抽腦部係好危險嘅，所以我哋抽 U 嗰度，因為其實佢通嘅，所以去抽一啲啲去化驗嘅。咁再嚟有冇啊？咁好開心嘅近幾年啦，其實我哋已經發現我哋可以測血液裡面嘅一啲唔正常蛋白咧，好似磷酸化膠蛋白101啦、217、231。其實我哋可以用呢啲抽血嘅方式嚟知道一個人有冇唔正常蛋白嘅堆積，而且咧 Medicare 最近咧已經開始保險已經開始 cover 啦，所以其實咧係喺臨床嘅時候臨床問診嘅睇醫生嘅時咧可以order 嘅。OK，so 而家已經進步好多啦，係咪？但係我哋好經常有人就會問我哋，咁我要唔要做基因檢查？覺得要做基因檢查，你可唔可以舉手啊？覺得唔需要做基因檢查，你可唔可以舉手啊？都冇人舉手係。佢哋自己覺得自己需唔需要？唔係。如果有一個人擔心有阿茲海默症嘅時候，我哋覺得需唔需要幫佢做基因檢查？需要。OK，都啱嘅。其實咧就係咧，有啲人需要，有啲人唔需要。咁邊啲人需要咧？就係好早期有阿茲海默症，就係65歲之前已經有症狀嘅人。我哋比較擔心咧，佢可能係一啲比較特殊比較特別嘅基因mutation 造成嘅。第二個咧，一般嚟講咧，呢啲人咧其實有家族裏面一定有其他人係有阿茲海默症嘅。所以可能佢嘅爸爸媽媽或者係佢嘅爺爺奶奶，嚟佢嘅 grandparents 係有阿茲海默症嘅。咁呢啲人咧，其實大概係全部阿茲海默症嘅1%左右啫，所以好少見嘅。所以大部分嘅人咧係唔需要做基因檢查嘅。OK 冇？OK，咁再嚟咯喎。咁有時啦，有啲好難診斷嘅失智症啊，我哋係會去做腦部切片嘅。因為咧呢啲人咧可能變化得好快，而且好唔掂嘅，好難診斷嘅時候咧，腦部切片係最有辦法確定一個人點解會有腦部變化嘅。但係咧，其實我哋剛才講過好多方法都係間接同我哋講呢個人咧有阿茲海默症。最準確嘅方法咧，都係其實一個人如果走咗之後去嘅腦部去做切片啊，我哋睇到嗰個唔正常蛋白，呢個係最好確定一個人係阿茲海默症嘅方式，因為佢係100%先可以確定嘅方法嚟嘅。所以因為呢個啦，有時啦，我哋嘅研究嘅參加者就會捐佢嘅腦部嚟幫助科學嘅發展啦。但係另外一個係幫助確定佢自己嘅病因，咁希望可以幫助佢嘅家庭啦。OK，
咁再嚟喎，有時啦，有啲人會講做腦波會唔會有幫助？其實做腦波會幫助嘅唔係阿茲海默症咯，係一啲腦炎或者係癲癇啊。咁所以你對阿茲海默症嘅幫助就唔係好有角色啦。咁再嚟咯喎，皮膚有冇辦法偵測到炎症性蛋白？大家覺得有冇辦法？覺得有辦法嘅舉手啊！哦，咁冇辦法嘅舉手咧？唔係好清楚。OK，咁皮膚啊，其實咧，而家咧我哋發現啦，係帕金遜病有幫助啦。咁我等陣再summarize 俾你啦。但係係一陣間我哋會有問答嗰時就可以醫生會再解答盡量解答。OK，thank you。咁其實咧，帕金遜病大家有冇聽過啊？係啦，咁帕金遜病係有辦法而家咧又喺個皮膚裏面偵測到嘅，但係唔係阿茲海默症啦。所以帕金遜病可以，但係阿茲海默症唔可以啦。OK 冇？ OK 好。咁再嚟咯喎，大家覺得阿茲海默症點樣治療啊？食藥有冇辦法食藥就好翻？亦都知道我哋唔可以好翻，比較唔好翻，但係都要保持住唔好再差位係咪？係啊，係，所以我哋而家講下食藥係有乜嘢角色啦，可以點樣幫助阿茲海默症啦，好唔好？咁第一個咧要同人哋講咧，大家分享咧就係阿茲海默症每年啊都有100到200個臨床試驗嚟嘅，所以其實雖然藥物喺診所裏面用嘅唔係好多，但係其實好多科學喺度努力咁發展新嘅藥物嚟嘅。咁阿茲海默症20年前咧已經知道有2個藥可以用嘅，一個咧係叫膽減酶抑制劑，呢個咧係用喺輕度或者係中度嘅失智症裏面嘅。咁佢用咗之後咧，會呢個人嘅反應咧，有時會比較好一啲嘅。佢嘅注意力會更加好啦，佢有更加專心，同埋反應比較快一啲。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呢啲藥嚟幫助係輕度或者中度嘅病人啦。但係呢個係症狀治療，症狀治療就係咧，你有呢個狀況，我哋就俾你呢個藥嚟幫助你嘅症狀，但係唔會改善你個病情嘅。好似你如果有痛嘅話，我哋就俾你止痛藥啦；或者你有發炎腫嘅話，我哋就俾你消腫嘅藥啦。咁呢個就係一樣啦。所以呢個係症狀治療嚟嘅喎。咁有啲人咧用咗之後咧，佢嘅肚仔唔舒服啦，或者係瞓覺會瞓唔好啦。咁有啲人心跳會變慢啦，所以我哋會做一個心電圖先至用啦。OK。咁另外一個咧比較常見嘅藥咧就係 NMDA 嘅受體拮抗劑。咁呢個藥咧係比較重度或者係重度嘅病人先至可以用嘅。咁一樣佢嘅功能其實同之前個藥咪有啲一樣嘅喎。咁有啲人用咗之後會有啲暈啦，或者有啲幻覺啦。咁同樣喎，呢2個藥都係症狀治療，就係佢可能你有食嘅時候有啲幫助佢嘅症狀。但係唔會完全改善，唔會完全好翻啦。咁都唔會都唔會延緩佢嘅病情嘅。咁呢啲就係症狀治療。咁呢2個藥都係20年前咧已經俾我哋知道係對阿茲海默症有一啲幫助啦。但係近呢幾年呢3-4年其實有一啲新嘅藥出嚟嘅。咁呢啲新嘅藥咧係專門咧嚟清除呢啲唔正常蛋白嘅堆積嚟嘅。所以唔正常蛋白堆積，大家記唔記得剛才我哋講阿茲海默症係邊2種啊？就係類澱粉蛋白同埋膠蛋白，係咪？咁所以新嘅呢啲藥咧係專門嚟清除類澱粉蛋白嘅。咁其實咧發展嘅好多種啦，好多都失敗咗，係有3種咧係最近有報道咧，可能有一啲幫助嘅。
所以可能3、4年之前咧，有聽過人哋要講，阿超或者好似有新嘅藥物叫做阿都卡奴單抗，對，係啦，咁好難講嘅，但係其實我哋知道咧，呢個藥物咧，如果打到阿超病症嘅病人裏面咧，佢可以輕除呢啲類澱粉蛋白，甚至乎佢雖然係輕除類澱粉蛋白，佢對膠蛋白都有幫助嘅喎。但係咧，好可惜嘅咧，就係如果我哋去測佢嘅功能嘅時候啊，我哋發現啦，佢有2個臨床試驗係咪？一個咧就反映咧，佢對佢嘅功能冇變化啦，就冇幫助。另外一個咧就發現到咧，如果你要高濃度嘅時候啊，佢對佢嘅認知功能係有一啲啲幫助嘅。所以呢個阿都卡奴單抗雖然有一啲幫助，但係佢喺 FDA approval 嘅時候啊，係有一啲啲紛爭嘅，因為一啲人覺得證據唔夠啦，一啲人覺得其實已經好多年有好多人咧，因為呢個病咧其實受苦啊嘛，所以我哋好希望有一啲幫助嘅話咧，我都俾呢啲病人一啲機會啦。所以咧，其實佢哋喺2021年啦嘅時候 approve 咗呢個病啊，呢個藥對唔住呢個藥，但係呢個藥咧而家咧一開始咧係大概啦1年左右啊，會差唔多藥物方面就需要56000啦，所以56000一個人哦，咁大家都覺得其實好貴下啦，係咪啊？所以咧近幾年咧，我哋佢哋就要有降低個藥物嘅價錢啦，就而家喺大概208000左右啦。28000都降低。係啊。即政府會俾，即係差驗收公司嚟。係，所以呢個就係政府會唔會俾嘅問題啦。因為其實咧，佢唔係講話你用咗呢個藥咧就會完全好嘅喎。佢係講咧，你用咗呢個藥之後咧，呢個人咧會多3個月喺輕度認知障礙，再多1個月喺輕度失智症。所以咧，佢係延緩個病情，但係唔係改善或者係完全治癒呢個病嘅喎。所以咧，有一啲health economists 就有去分析啦，呢個 benefit 啊，大概啦就係。如果真係有 benefit 嘅話，就係應該係個價錢應該低於3000一個人1年啦。所以其實呢個病呢個藥物啊，最後咧 CMS 個保險啊係講咧，如果你有繼續參加佢哋嘅臨床試驗嘅話咧，佢哋就會俾啦，佢就再 cover。但如果你唔係參加佢哋嘅臨床試驗嘅話咧，就冇 cover 嘅。OK， 所以呢個係第一個。清除類澱粉蛋白嘅藥物，咁最近咧又有多另外一種嘅喎，就叫倫卡內單抗，係咪啊？你明？講英文得嘅。OK，得嘅，係啦。咁呢個 L 開頭嘅咧就 Leqembi 啦，我哋都發現佢會清除類澱粉蛋白啦，而且咧最重要嘅係認知功能係會進步嘅喎。同埋生活功能都會進步，所以我哋覺得，呢個好似證據比較多一啲，係咪？所以，但係佢證據都係幫助都係有限嘅喎。大概啊，我哋治療11個人啦，就會有1個人我哋可以避免去從輕度認知障礙到輕度失智症，或者係輕度失智症到中度失智症，佢哋就係唔會進展到下一個失智症嘅階段啦。但係你要治療每11個人先至會有1個人係有呢個程度嘅後果嚟嘅，所以其實就係佢都有延緩嘅作用啦，但係佢嘅延緩嘅程度啊係有限嘅。OK， 咁另外一個我哋覺得比較要擔心嘅咧，就係呢啲新嘅藥啊，大家有冇受傷過啊？咁有冇發現受傷嘅地方咧，好容易出血同埋好容易腫起嚟啊？腫地嘅係咪？咁呢個係因為佢有一個發炎嘅反應喺度嘅。咁同樣，如果我哋要清除呢啲唔正常蛋白，其實我哋係喺度引起一個發炎反應嚟清除呢啲唔正常蛋白嘅。咁呢個發炎反應咧，就一樣會喺腦部裡面啊，好容易引起一啲水腫
或者係出血啦。所以點解我哋其實而且咧都幾常見到，大概1/4嘅人咧，如果你去做佢嘅腦部嘅攝影嘅話，你會發現佢用呢個藥嘅時候，佢腦部會腫腫地嘅，或者係有一啲小出血嘅。咁比較令大家放心嘅點咧，就係咧好多時候，如果你停呢個藥咧，呢啲水腫同埋出血咧就會恢復噶啦，就會翻嚟嘅。所以點解咧？如果要用呢啲藥咧，大概每幾個月啊，就一定要做一啲腦部攝影，因為呢啲腦部攝影會提早俾我哋知道，呢個人有發炎反應太多啦，佢要停一個藥。咁再嚟咧，你要做基因檢查，因為某啲基因啊，其實比較高機會會產生呢啲比較嚴重嘅發炎反應咯。OK， 咁呢個藥咧，其實大概今年7月啦 ，FDA 已經 approve 咗。咁佢 approve 咗，大家都好開心。但係而家呢個藥大概1年左右啦，藥物本身咧就係26,000 26,000左右。26,000係，咁如果加埋個腦部攝影啊、基因檢查，大概我哋每個病人咧，大概係8,200左右啦。所以咁如果 CMS 而家係 cover 呢啲方面嘅cover 部分呢啲方面嘅花費啦，但係其實呢啲係大家你只要有taxpayer 嘅話，你都會幫助負擔㗎嘛，係咪？所以其實就想問下大家覺得呢個係咪好貴嘅治療咧？係啊，所以其實而家咧就會好注重揾到適合嘅人先至用。如果佢嘅程度太嚴重啊，或者係基因唔適合啊，可能其實用嘅幫助就有限啦。咁呢啲錢可能就比較好俾一啲幫助比較明顯嘅人使用係最適合嘅。咁最後咧就係今年7月咧都有科學研究出嚟一個新嘅藥叫做多奈氮抗。咁呢個藥同之前嗰個藥有一啲相識咧，就係佢對功能同埋類澱粉蛋白嘅清除啊，而且功能嘅進步都係有幫助嘅喎。但係咧 FDA 仲未 approve 嘅，所以你應該喺個診所啊同你醫生講咧，佢應該仲未有辦法考慮呢個方面嘅治療啦。OK， 咁你可能問啦，類澱粉蛋白咁多，點解有啲比較有效，有啲比較冇效咧？你會發現其實因為佢嘅類澱粉蛋白嘅清除速度唔一樣啦，有一啲比較快，就通常就比較有用一啲，咁有啲比較慢啦，佢嘅效果就比較冇咁明顯啦。OK， 咁翻嚟 summarize 俾大家啦，所以阿茲海默症嘅藥物治療啊，就要2個係症狀方面嘅治療，一個就係膽苷酶抑制劑，一個就係 NMDA 受體拮抗劑啦。咁病情延緩嘅治療咧，有3個新嘅藥啦，就係我哋剛才講嘅阿都卡諾單抗、倫卡奈單抗同埋多奈單抗啦。但係呢啲咧係只可以用喺一啲比較輕度嘅人先可以用嘅，係咪？所以咧，仲有一類藥物咧，就係叫做非藥物嘅治療啦。咁呢啲咧就係全部人都可以用嘅。咁非藥物嘅治療係乜嘢咧？就係而家咧，我哋發現啦，你一啲生活習慣啊，其實會影響到一個人會唔會得到失智症。而且咧，如果一個人得到失智症之後咧，去漸進嘅快或者慢啊，其實同呢啲生活習慣有關係嘅。所以我哋而家就同大家分享呢啲唔同嘅生活習慣。所以失智症啊，如果你細路哥嘅時候啊，讀書讀得好多，教育程度好高，或者係咧你之後咧有繼續咁學習嘅話咧，我哋發現咧呢啲人咧得到失智症嘅機會比較低嘅。OK， 即係有啲可能係啦，冇錯啦。所以你哋都係幫助你嘅腦部預防失智症嘅。咁喺出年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發現咧聽力腦部嘅有冇受傷啊？有冇高血壓啊？一個人飲酒係咪好多啊？
或者係會唔會體重比較重一啲人，呢啲咧都係同呢個人會唔會得到失智症有關係，而且失智症進展得快一啲有關係嘅。好，再嚟嘅喎，如果晚年嘅時候啊，如果一個人有冇食煙啦，有冇憂鬱啦，有冇社交癖，有冇運動啊，住個地方有冇空氣污染啊，同埋一個人有冇糖尿病咧，都係同佢失智症會唔會發生有關係嘅。所以加加埋埋咧，其實係40%嘅，就係講咧60%咧嘅會唔會得到失智症係可能真係同你先天嘅條件有關係嘅。但40%嘅係你自己可以把握嘅，你自己可以改善嘅。好，所以咧呢個就係免費嘅，而且唔貴嘅，係咪？OK，咁腦部最重要嘅咧就係用進廢退論，就係用腦部咧就係越用咧佢就越聰明，你越唔用佢咧佢就退化得比較快一啲。所以有時有啲人會講，哎呀，我覺得退休之後咧，好似腦部冇以前咁好嘅。係因為你可能退休之後，你用個腦部嘅就比較少一啲啦。所以我哋有個好有趣嘅研究咧，就係喺倫敦啦。倫敦嘅 taxi driver 其實有個記好多路嘅，所以我哋就發現咧，倫敦嘅 taxi driver 佢嘅海馬回嘅體質大小同佢工作經驗嘅時間有關係嘅。所以佢工作比較耐一啲，佢用好多記憶嚟㗎，佢嘅腦部就比較唔會退化。所以呢時候好多人就會問我哋啦，咁做乜嘢腦部嘅訓練比較好一啲咧？係咪打麻雀啊？覺得打麻雀有幫助嘅可以舉手下嘅。OK， 咁下棋啦，西洋棋或者圍棋啦，有冇啊？有。OK， 好。咁如果係 puzzle 咧，有冇啊？打牌咯，有冇啊？打牌有啦。好，係啦，其實都啱嘅喎。我哋發現咧，其實最重要係兩個問題，一個就係咧難唔難啊？係咪你適合嘅難易程度？就係如果你可以7成都會啱，3成錯嘅話咧，咁呢個就夠難啦。如果你每次打都好容易贏嘅話咧，就你要玩比較打麻雀比較厲害嘅人啦，就要有一啲難易程度先至有幫助嘅。咁第二種就係興趣啦。我哋發現咧，其實你可以逼你自己做一啲你冇興趣嘅嘢，但係都冇辦法做太耐嘅，但係1年左右就會放棄嘅。所以一定會係一個運動咧，一個活動咧係你自己中意做嘅，而且你自己覺得嘅難嘅程度係啱你自己嘅，咁呢個就適合噶啦。OK 冇 ？OK， 再嚟咯喎，腦部係好需要血液去供應佢嘅，所以咧你血管越好咧，對腦部就越好。咁血管好需要乜嘢咧？就係三高啊嘛，係咪？高血壓、高血糖，同埋 cholesterol 膽固醇所以係啦。所以如果你有去控制呢個三高嘅話咧，你血管就比較好，血管比較好咧，你腦部嘅健康就比較好一啲。咁再嚟啦，一個人如果比較體重比較高嘅話，咁佢嘅血管一般嚟講就唔會幾好嘅，所以呢個體重嘅控制都係對腦部健康有幫助嘅。OK 冇 ？OK， 再嚟啦喎，空氣污染啊，我哋就發現咧，如果住喺個highway 旁邊highway 叫乜嘢啊？高速公路。高速公路旁邊嘅狗個老鼠佢嘅腦部比較多一啲唔正常蛋白嘅堆積。如果喺鄉下裏面嘅狗咧，其實就比較少一啲。所以我哋就發現其實人都係一樣嘅喎。佢如果喺空氣污染比較嚴重嘅地方生活比較多、比較耐嘅話咧，佢腦部唔正常蛋白嘅堆積係比較高一啲嘅。咁你如果問我係邊一個空氣嘅成分會有影響嘅咧，就係呢啲我哋寫喺呢度噶啦，一有化碳或者係二氧化氮或者係 PM2.5啦，你可能都有聽過嘅嗬。OK，
咁飲酒都對身體唔係幾好嘅喎，所以如果你飲到一定程度啊，好似你一個禮拜要飲超過21個單位，即係一個禮拜超過20個單位，就會影響到你失智症嘅風險啦，同埋你嘅認知功能嘅表現嘅喎。咁點樣去計算嘅酒精嘅單位咧？一般嚟講，我哋有寫喺呢度啦，就係每單位大概8milligram 毫克嘅酒精量，所以你就係用你嘅酒精嘅 parcel 啊，佢times 佢嘅體積就錯咁就係差唔多係佢嘅酒精嘅單位啦。OK 冇 ？OK。咁孤獨感同埋憂鬱症咧，其實尤其是係對女性係好重要嘅。女性憂鬱症係男性嘅兩倍嚟嘅。咁我哋知道憂鬱症其實對健康係好有傷害嘅，而且咧佢其實會增加一個人會唔會得到失智症嘅機會嚟嘅。咁我哋呢邊咧要同人哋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孤獨感啊，唔代表唔係一定係一個人孤單，佢就佢唔係孤單同埋孤獨感係有一啲唔同嘅。一個人咧，可能佢身邊好多人啦，但係如果佢覺得身邊嘅人都冇人哋有辦法了解我嘅想法啊，或者係佢覺得身邊好多人，但係呢啲人都唔係佢嘅朋友嘅話咧，佢都係其實孤獨嘅。咁呢啲孤獨感咧，其實同腦部健康係有關係嘅。所以你唔係你有時有啲人覺得我唔係好孤單啊，我好多朋友啊，但係如果佢同朋友之間係冇連結嘅話咧，佢其實都係會孤獨嘅。咁呢啲都係會影響到失智症嘅風險嘅喎。咁再嚟啦，腦部如果有受傷嘅話啦，尤其是做一啲好似軍人啊，或者係一啲 contact sport 啊，一啲比較激烈嘅運動嘅話，亦都會增加一個人會唔會得到失智症嘅喎。所以如果真係要中意做嘅話，就一定要戴個頭盔啦，或者係有好好保護緊自己啦。OK。咁最厲害嘅治療啊，對百病都有效嘅咧，就係運動啦。所以呢運動我哋會建議啦，一個人啊，其實一個禮拜運動大概100到120分鐘咧，係對身體、心臟同埋腦部都有幫助嘅。但係好多時候，大家就會問我哋啦，咁點樣嘅運動先至夠啊？行路可唔可以啊？OK。咁gardening 啦，種花、種草啊，種菜可唔可以啊？可以，係啦。坐喺個凳上面啦，咁做一啲運動有冇幫助啊？係啦，冇錯。你哋都識，唔需要講啦。OK，好，再嚟啦喎。食一啲比較健康嘅嘢，對腦部都有幫助嘅喎。咁所以咧，好多人會問我哋啦，呢個有冇幫助？呢個有冇幫助？其實最有證據嘅咧，就係我哋講緊地中海嘅飲食。咁地中海嘅飲食係乜嘢咧？就係可能個油咧就用橄欖油啦，olive oil啦。咁好多 nuts 啦，好多花生啊、核果啊，咁好多蔬果，唔識嘅蔬果都要有嘅。咁肉嘅話咧就避免個紅肉啦，紅肉就係乜嘢？牛肉啦，係啦。羊肉啦，係啦，冇錯。咁主要咧係食乜嘢？魚肉、魚係魚雞，冇錯啦，冇錯，你哋都知啦。OK，好，再嚟咯喎，要避免呢啲好甜嘅個 drinks 飲嘢係啦，要避免一啲有甜嘅，要避免一啲加工嘅物品，好似如果蛋糕啊、餅乾啊呢啲係加工過噶嘛。超級市場買呢一包包裝好啲肉類啦，食加工或者樣。係啊，啲腸仔啊，嗰啲 ham 啊，係啦，係冇錯冇錯，係啊，蛋啊，minced meat 啦，嗰啲 OK 嘅，而家新鮮嗰啲，佢唔係買咗入個盒度裝住，即係有生有效日期嗰啲就應該 OK。即係你嗰啲買咗翻嚟要即刻過兩日要食嗰啲就係新鮮㗎嘛。但係我佢一個月都可以食得嘅嗰啲咪食加工咗嗰啲。但係牛肉咧係紅肉嚟嘅，所以我哋就唔會太建議啦。人造個乜嘢？蟹肉啊！如果加工過人造過嘅咧，我哋就唔會建議啦，因為你唔知道佢裏面擺咗乜嘢啦。OK，
咁再嚟啦喎，咁如果你呢度應該大家都好中意食飯啦，係咪？白米係咪？咁我哋就建議啦，如果可以嘅話，就換到去 brown rice 啊，糙米啦，因為糙米比較冇加工啊嘛，係咪 ？OK，咁如果你要食麵包嘅話，你就食個 green 嘅，係啦，冇錯。OK，好，咁問下你哋啦喎，咁我哋仲有幾個冇講啦，譬如好似睡眠啊，有足夠嘅睡眠品質好係好重要嘅。或者係聽力如果唔好嘅話咧，你如果佩戴個助聽器啊，其實咧就會降低你得到失智症嘅機會嘅喎。咁加加埋埋咧，你做越多咧就越好嘅喎。咁我而家要問大家啦，你覺得你做到幾多樣啊？有冇10個以上㗎？即係而家啲畫面上面你做到10個以上都好叻，係咯，咁8個有冇啊？慢慢數下。你嚟呢度已經有學習啦，有教育啦，係咪已經2個啦？係咪3個控制到嘅，如果要控制3個，當然要聽醫生講食藥啊，做運動嗰啲啦。係啦，所以應該好多人都差唔多啦，有啦，係咪啊？係咯，所以我哋就請大家咧，呢個係免費嘅喎，你可以自己做，對自己健康好有幫助，可以預防自己得到失智症嘅喎，所以你自己就有辦法把握呢啲嘅，所以請大家諗下啦，你可唔可以再加幾鐘嚟再降低自己得到失智症嘅機會啦 ？OK，咁最後咧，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美國嘅研究啊，喺加州啦，其實我哋嘅 centre， 我哋團隊發現咧，其實亞洲嘅人啊，去診斷失智症係比其他嘅族群嚟得更加慢嘅。佢哋好少咧係輕度認知障礙就已經嚟到醫院被診斷到嘅，或者係輕度失智症咧，佢嘅比例係少好多嘅，比起其他嘅族群。所以我哋呢度咧就最後啦，要提醒大家啦，其實如果你真係有一啲覺得認知功能有一啲變化嘅話，各方面都得嘅喎。如果你係記憶力啊、語言啊、人格啊，或者係一啲執行能力啊，你覺得其實呢幾年變化得好快，或者好明顯同以前唔同嘅話咧，我哋好鼓勵你咧同你嘅醫生講下嘅，去做一啲測驗啦，你知道你有冇呢方面嘅問題。或者呢方面嘅擔心，因為咧其實而家咧好多比較有效嘅藥咧都係好早，只係用係好早、好輕度嘅人先至可以用嘅。OK 嗎 ？OK，咁而家就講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研究有興趣嘅話，想幫助科學發展嘅話咧，可以嚟我哋嘅 table，我哋可以介紹俾你，或者係去我哋嘅website 啦嚟睇啦。咁我哋有好多 event。或者係講座嘅話，或者你想再聽一次嘅話咧，我哋都會放呢啲 recording 咧喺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上面嘅，所以你有得閒嘅時候啊，你就可以去睇下啦，或者聽下啦。咁呢個係我嘅團隊啦，我團隊係好多識講廣東話講得比我好多嘅，或者係講普通話嘅人嘅，所以嚟參加我哋嘅研究嘅係可以用中文嘅。OK，咁最後就同大家講多謝啦。咁 pass 翻俾 Raymond。多謝曬專家。但係如果有興趣咧，請可以睇翻我哋咧就會有嗰個問答嗰個環節嘅。咁寫低佢有咩問題，我都寫低佢嘅問題。咁所以間你寫低佢有咩問題咧？好啦，呢個時間咧，我哋咧就準備一下白醫生過嚟講啊。不如咁啦，我哋而家好唔好？有冇人要去洗手間啊？嗰啲啊？有冇啊？如果冇，我哋繼續好啊。咁樣咧，我哋講完白醫生嗰個部分咧，我哋開始咧就會食，一陣間就會食嘢啦。我哋會有問答嗰個環節啦，同埋抽獎嘅。所以大家咧呢個時間我哋就事不宜遲啦。我哋係白醫生最勁嘅人生。好，白醫生睇下佢可唔可以喺網上面見到白醫生先嚇。白醫生你好。大家好，大家好。聽到我嘛？大家。你邀我啦，等等啊。嗱，白醫生咧，陣間咧就會講解埋咁白醫生嗰方面嚟睇啦。佢係身為區安樂區我哋嘅醫生啦。咁首先講解一下白醫生先嚇。咁白
八個名醫生咧就係、我哋三藩市安樂居Power 街安樂居 IOA Centre 嘅副醫學總監嚟㗎。咁其實咧佢亦都係一個家庭醫學董事認證嘅專業醫生嚟㗎。咁白醫生喺加入安樂居之前咧，白醫生咧曾經喺舊金山公共衛生局唐人街公共衛生中心咧就係、擔任代理醫學總監嘅。咁白醫生咧喺交車大學咧大學師分後咧獲得總醫學學位啦，佢亦都喺落馬林達大學咧醫療中心完成咗家庭醫學同埋預防醫學嘅住院醫師訓練嘅，佢亦都係一位註冊嘅中醫師嚟嘅。好啦，呢個時候我哋俾啲掌聲，白醫生好唔好啊？繼續拍緊咗白醫生，白醫生，我俾掌聲白醫生好唔好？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OK， 而家大家聽到我講嘢嗎？聽到好 OK， 好，大家好。就真係唔好意思，我今日冇辦法可以親身喺同大家見面，因為我身體有少少唔舒服。咁就希望亦都經過呢個喺Zoom 呢個平台嗰度咧，都大家可以分享下我喺安樂居做醫生嘅心得，尤其是對即係腦方面嘅健康啦。就如果可以幫到大家咁就最好啦。咁我睇下，我試下擺我嗰個 PowerPoint 上去俾大家睇先嚇。OK， 大家睇到我個 PowerPoint 嗎？睇到。好，咁然後咧，我再轉呢個，繼續睇到個畫面，全面嘅畫面睇到啦，係咪？好 OK。咁基本上咧就我就下一個啦。咁安樂居大家唔知大家對安樂居可能都有認識，但係咧我想即係講清楚一下，究竟安樂居係一個咩嘅機構啦。咁其實我哋安樂居咧就係1971年我就已經係創辦啦，就由兩位好有對社區好有心嘅兩位一個牙醫，一個另外一個咧應該佢係一個護士嚟嘅，就社工，唔好意思係社工。就紀牙醫同埋Mary Louise Anzac 咧，就佢哋兩個基本上佢就發覺喺我哋喺三藩市唐人街裏頭咧，嗰陣時候係完全係冇療養院又好多基本上其喺三藩市其他地方都有嘅俾老人家嘅療養院都全部都冇。咁所以到好多老人家到即係長者到某個時間需要除咗醫療同埋好多其他嘅即係譬如話已經自己冇辦法自己再繼續喺屋企住嗰陣時候點好咧咁樣。咁但係到當年嗰陣時候，個個都認為話係咪去就設立一間護養院就好咧？但佢調轉其實話唔係，其實仲更加好嘅咧，就係點樣我哋可以幫助到長者係獨立養老，即係話可以留翻喺屋企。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啦。如果可以留翻喺屋企，大家都即係對自己嘅環境係有熟悉的話，係好過去入療養院。而且另外就係好多時我見到好多我以前喺衛生局或者甚至而家嘅病人都好啦，一講到話要入療養院咧，個個就怕晒。咁所以其實安樂居咧，佢主要咧就係話我唔需要入療養院，我哋點樣可以揾一個辦法係唔需要入療養院都可以自己留喺屋企咧？我哋去一條龍服務咧，嚟到去幫大家繼續養老咧，係咪？咁基本上其實佢哋基本就設立咗一個計劃咧，就叫做長者全面護理嘅計劃。咁喺英文叫做 PACE，就係 Program of All Inclusive Care for the Elderly。咁其實根本已經喺初就喺1977年嗰陣開始啦，就成日本身就喺三藩市喺加州一路慢慢咁樣去創辦啦。但係到而家咧，現時咧，我哋已經喺全美國32個州都有呢個一樣咁樣嘅護理計劃㗎啦。而且喺我哋自己安樂居咧，喺2020年嗰陣時候咧，就已經係幫助到起碼1908個長者。咁當然而家2023年就更加多啦。咁其實基本上呢個計劃咧，起碼有5個好處嘅。第一就係我哋成日都喺講話點去治療一條龍服務，咁即係我將會再講多少少㗎啦。就正如一個團隊，基本上咧係用不同嘅方式咧嚟到去護理住呢個長者嘅。咁變咗咧，有可以咁做的話咧，就預防性嘅治療咧就係十分好。頭先鄭醫生已經講咗好多譬如話避免預防或者減慢個
失智症嘅發生的話咧，嗰個預防嗰度咧係好重要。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個計劃咧，做到第一方面就係做到個預防，做更好嘅預防。第二，減少住院，冇人會中意去入醫院嘅，係咪？就算去急症室都唔想啦。咁我哋有咗呢個咁嘅一條龍服務咧，最緊要咧就可以減少住院嘅次數啦。第三，咁然後頭先所講啦，最主要就可以留翻屋企度住啦嘛，係咪？咁可以大家即係就你自己熟悉嘅嘢啊，自己繼續可以去唐街飲下茶啊，咁都十分好啦，唔一定話要入院啦。喺然後第五咧，就當然個個都即係自己本身所有長者咧，都對呢個對呢個計劃咧嗰個滿意嘅程度十分高嘅。好啦，咁我哋所講嘅一條龍服務究竟係乜嘢咧？咁你見到咧，呢度你見到個長者就喺中間，係嘛？咁但係咧周圍咧而家我哋見到有起碼有6個不同嘅，所以可以6個不同嘅點講咧？範圍咧係可以幫助到長者嘅。咁喺左上角你見到有個廳堂，嗰個就係我哋所講嘅醫療服務啦、醫療嘅護理啦，嗰個就係我嘅崗位啦。咁然後咧側邊又有牙醫啦、視力啦同埋聽力啦。大家都知道，上緊年紀好多時啲牙有少少鬆啊，睇嘢睇得有少少蒙查查，同埋有時聽嘢咧聽得唔係咁好啦。咁我哋咧就會盡量咧就盡早頭先，因為阿鄭醫生講啦，就係如果馬上一見到有啲咩有個問題咧，就可以盡量盡早去護理住，睇下發生咩事。咁除咗醫療之外咧，牙醫、聽力同埋視力咧，我哋都睇住嘅。咁當然上緊年紀行動又唔方便啦。行動一唔方便的話咧，咁交通亦都要即係譬如話嗰陣時自己本來係開始揸車嘅，而家揸車都唔得啦。咁要幫手，有人要送啦。咁或者有陣時就冇辦法麻煩我哋啲家人去送我哋去周圍去走。但係當然咁，我哋自己都有，譬如去睇醫生咁我哋可以有專車送嘅。另外譬如話食嘢，之前譬如就算好叻煮嘢食都好，到上緊年紀啦，就煮嘢食嗰陣時都有少少無能為力的話咧，咁我哋就會直接會送餐俾你啊嗰啲咁樣。最緊要當然係家居護理啦。家居護理的話咧，就係譬如話屋企你自己行路走動唔方便，就算有時沖涼都唔得啦。嗰啲咁我哋會有當然會家居會就嚟去你嗰度幫你手。然後咧，喺日間中心嘅活動，頭先阿鄭醫生佢亦都講過啦。譬如話打牌、捉下棋，基本上同翻你自己嘅朋友仔啊，同埋其他譬如話我哋喺我哋個中心嗰度，越多去有嗰個大家去有個活動的話，大家每日都保持有個聯絡，大家一齊去開開心心咁做嘢的話咧，開開心心咁去睇下電視啊、唱下歌啊，嗰啲係會繼續將個腦咧係會繼續去刺激個腦，同埋將個腦繼續係好活躍咁去用住個腦的話咧，係十分好嘅對身心。尤其是譬如話憂鬱症啊，如果成日都淨係一個人留喺屋企的話咧，有焦慮症同埋憂鬱症嘅機會大好多。如果有機會每日或者起碼一個禮拜3次，甚至一次都好啦，係可以去我哋個日間中心嗰度去同其他啲朋友仔打牌傾下偈的話咧，對個腦嗰個防止或者減慢嗰個失智症嘅機會咧，係多好多嘅。咁講翻我哋自己醫療嗰方面先啦。咁當年醫療，譬如話我做駐診醫生，所有我哋嘅駐診醫生，除咗定期起碼每6個月一定會係同你做一個全身全面嘅檢查，就會問診啦。所有都話，就算你自己冇乜事都好，我都會拉你入嚟問你究竟你 O 唔 OK。譬如話本身你係有高血壓、糖尿病只要佢最常見啦。就算你自己本身食藥係好穩定，我哋都會拉你入嚟問，食藥食成點啊？啲血壓你自己喺屋企有冇量度啊？當然你每一次入嚟我哋診所，我哋一定當然會量度啦，就會問晒所有啲嘢嘅。其實咧唔係淨係一個月一年每6個月一次嘅。其實我哋咧盡量咧係每2個月一定都會拉你入嚟，如果係可以的話。咁當然，如果你每日都走過嚟我哋日間中心的話，咁幾時有啲咩舒服，我哋馬上就可以見到你。咁除咗好多，因為我係駐診醫生啦，咁好多時一定要靠專科，好似譬如阿鄭醫生係腦科同埋神經科醫生啦。咁有啲咩嘢提早發覺，好似個
譬如話記憶開始有少少唔係咁好喎。譬如話以前我好多時突然間發覺頭先謝醫生都講過啦，啱先走咗入去間房度，本來話想揾啲嘢，走入咗之後揾乜嘢咧？唔記得咗嗰啲咁樣。我哋會盡早會馬上咧就同專家會聯絡，就可以盡早去斷症究竟係咩事。咁頭先謝醫生已經好詳盡咁樣解釋俾大家聽，究竟佢哋點樣用不同嘅方法嚟到去盡早去斷症啦，係嘛？希望係一個好輕微嘅失智症啦。咁如果盡早可以知道點樣去處理更加好啦。咁當然除咗失智症之外，其他嘢譬如話我個肺唔舒服要照 X 光啊，有啲咩急診啊，甚至去醫院啊，全部用藥啊，我哋咧都一係可以幫到你嘅。咁總之有護士嚟到講，譬如話有時用藥需要詳盡啲嚟到解釋，咁我哋有不同嘅護士都可以幫到你手。咁好多嘢，譬如基本上有時自己眼嗰方面睇唔到啲藥應該點食啊，咁我哋馬上就會有護士去幫到你，醫生會解釋俾你聽，究竟你點樣去食啲藥啊，同埋不同嘅護理嘅辦法。OK， 下一個好啦。咁我知頭先鄭醫生已經好詳盡咁講咗失智症嘅原因啦。咁但係我知道一陣我哋有個問答遊戲嘅，咁我喺度咧都會係要加多個普通嘅少少嘅點講咧嘅少少。頭先我唔知道鄭醫生，唔好意思，頭先我遲咗少少先入嚟。除咗講阿茲海默症之外，亦都當然有失智症其他嘅因素啦。咁譬如話係腦液體同埋壓裂熱症甚至血管型嗰啲都係會導致失智症，唔係淨係阿茲海默症。雖然當然阿茲海默症係其中最常見嘅，係嘛？咁但係譬如話血管型裏頭佢講少少血管型先啦。因為譬如話我哋有糖尿病或者係高，咁有糖尿病血壓高，基本上對我哋個血管個損害都當然有啦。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譬如話我哋喺主診醫生嚟到講，家庭醫科嚟講咁緊張我哋嘅血壓，咁緊張你哋嘅個血糖咧，就係預防如果點樣可以盡量減低血管型會導致失智症其中一個因素咧，係可以盡量減低。當然有血管型，我下邊想係可以喺以上個類型咧係混合，即係譬如話你本身係已經有咗高血壓，本身係有個糖尿病咧，加埋會變咗會患上阿茲海默症嗰個機會咧，又會大少少。咁所以我哋盡量咧係睇準啲，睇得稍微緊啲的話咧，係盡量會十分好嘅。咁當然頭先鄭醫生亦都講過，其實所有呢啲症狀除咗失智症，有咩病都有，當然有佢初期、中期同埋晚期啦。咁所有嘅初期、中期、晚期個病人同埋家人同埋護理人嘅需要咧係唔同嘅。譬如初中係稍微輕微嘅失智症，你自己本身只係唔記得啲乜少少嘅嘢，但係好多時譬如話你自己仲係可以出去管理下自己啲飲食起居飲食都仲係 OK 嘅。譬如話去自己管理錢財可能就差啲啦，咁我可能會叫你個仔女幫手幫你護理你啲錢財嘅嘢但係譬如話就出去買餸都可以，但係慢慢開始去到中期嗰陣時候咧，就開始覺得，咦，就算我想去買乜嘢都唔記得咗，係嘛？譬如話喺屋企要知道係要買米買啲蔬菜，買啲咩肉，今晚煮啲咩飯咁，突然間行到去個超級市場就唔知究竟要買乜嘢，咁所以變咗你自己個不同嘅階段咧，係個需要係一定係。咁當然到晚期的話咧，就稍微差啲啦佢譬如話認識人都開始唔知啦，自己仔女都開始究竟你係邊個而且嗰個心情心理上邊咧都開始有不同嘅改變然後個護理人員咧亦都覺得點解我個或者家人同以前係完全唔同，咁就變咗我哋要喺做我哋醫生或者有其他就啲心理輔導嗰方面咧，可以去解釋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去解釋其實失智症裏頭咧，除咗喺個腦，因為係記憶，你可以想象，如果腦開始慢慢不同嘅變化，除咗記憶之外，如果係以前成日想做嘅嘢係好容易做，而家係冇辦法做到咧，個人會係焦慮好多，
好猛整好多。咁啊，咁耐唔耐可能會甚至會鬧下人啊，悶悶不樂啊咁樣。咁所以嗰啲全部咧都係除咗係幫助我哋個患者之外咧，亦都要同家人咧係會配合解釋究竟係發生緊咩事。我可以講個好快講個少少嘅故仔，就係我有一個稍為新嘅會員入嚟咧，佢係特別從喺LA 上嚟添。佢本身咧就正話咧，佢以前就同佢個即係個病人個先生咧，就不幸咧就過世。過世咗之後咧，基本上佢自己一個人，咁當然已經開始咧，就本身個人就除咗焦慮的話咧，憂鬱開始有少少已經咁開心啦。然後有一日咧就因為落雨，咁就跣親就跌親咗，到個腦裏有少少震盪。頭先鄭醫師都講過話，就係腦震盪咧係其中一個導致失智症嘅可能嘅因素。咁震盪咗之後，但係當然馬上去急症室，急症室見到佢做咗腦嘅掃描，冇乜事，唔會話咩流血啊，個腦基本上冇乜嘢。知道當然係承認佢係有少少腦震盪。咁但係從此之後咧，個仔女咧就係佢哋仔女基本上咧就有啲佢有個女喺加州度住，但係佢個仔咧就喺我哋三藩市呢邊住嘅，就開始發覺咧個媽媽咧佢嗰個記憶力咧就開始有少少差，而且即係佢自己即係自給自足嗰個能力咧都開始慢慢差咗少少，咁所以咧就叫佢搬翻上嚟就同個仔住。咁入到嚟同個仔住嗰陣時候咧，就一路不斷每個月咧，就個仔都覺得好奇怪，就點解好多嘢講咗之後又唔明，譬如教佢點食藥，教咗之後又唔記得。佢自己一路以嚟就話要自己煮飯，但係有時煮嘢又會可能煮燶咗嘢開咗個爐又唔記得咗走咗然後之後就唔關我事唔係我話嘅你咁樣唔理咁導致喺屋企裏頭咧。就好多拗撬，係咪？咁當然咧，個仔咧就同我講咗話：我呢個阿媽發生咩事咧？以前我阿媽唔係咁嘅樣。佢不斷咁同我喺度即係又唔係話咩投訴啦，可以算叫訴苦啦，就係咁叫我幫佢。咁其實基本上我哋亦都知道除咗腦震盪之外咧，就有患上阿茲海默症嗰個機會係十分大嘅。咁但係當然我哋做抽晒血，做晒所有不同嘅測試咧，完全係正常。除咗之外，佢當然係有輕微嘅高血壓。咁如果經過食藥之後咧，就都稍微照控制得住。但係因為好多時成日唔記得食藥，或者叫佢食藥嗰陣時候佢又唔食，咁佢嘅血壓咧有時係會有少少波動，亦都會有時會提高。我哋都會轉咗幾次藥盡量將佢嘅藥，譬如話以前可以食嘅藥，佢亦都有少少糖尿病。咁頭先所講啦，佢又有糖尿病，又有血壓高，所以基本上咧，佢係有血管型因為血管型而導致失智症嗰個機會會大少少啦。因為佢成日有嗰時唔記得食藥，因為以前佢個仔就話你自己應該識食藥㗎啦，咁而家又唔記得食藥啦。就會唔會有少少輕微中風咧？亦都應該嚟到講咧，就好難講，係嘛？有時啲中風唔係一定話係一次中風就面就歪晒就手唔會喐有好多時會有好輕微嘅中風，有好少中風咧，亦都積埋咧，亦都會導致呢個失智症。就最後尾我哋就咩最後尾嘅我要好慢慢咁解釋俾佢聽，就話基本上咧而家佢嗰個以前阿媽就係照顧你係小朋友，但係基本上咧，因為一患上失智症之後咧，而家調翻轉啦，你可以當自己阿爸，而家你嗰個阿媽咧係你個女女，而調翻轉你係要照顧翻佢。有好耐時間咧，佢基本上係唔接受呢一個現實，但係去到中期嗰陣時候咧，一個失智症嘅中期嘅時候咧，係基本上家人同埋個護理人員咧，係要開始有呢個咁樣嘅，可以講嗰個觀點嘅角度要開始有少少改變的話咧，就變咗會個心理佢自己家人個心理咧係完全改變。點解咧？因為佢嗰個要求對一個病者同埋佢自己嘅父母嘅要求完全改變咗。好似以前譬如話我哋細個見到個父母一定要聽父母，亦都會覺得個父母係十分獨立我哋有啲咩係靠佢。
但係上咁年紀咧，基本上係調翻轉啦。點解我哋中國人所謂要父老攜幼就係咁解？一調翻轉嗰陣時候，到我哋做壯年，我哋變翻係做一個父母嘅角色，而且我哋個父母調翻轉頭變成小朋友，咁我哋要照顧翻佢。咁慢慢呢個仔咧就開始接受，其實係啦，我都要做翻我自己。而家係我照顧翻我媽媽嘅時候啦。咁所以呢個咁樣嘅想法，同埋加埋我哋佢入咗會之後，入咗我哋安樂居之後，除咗我哋護士同埋不同嘅頭先我所講一條龍嘅不同嘅部門咧，去不同慢慢咁樣幫佢接送又好，俾餐佢食又好，有送家居護理又好，同埋叫佢每個佢起碼一個禮拜都過嚟啦。佢自己本身個本性又僻少少，唔中意成日同咩朋友去傾偈嘅，咁但係都盡量拉佢過嚟同佢玩下咁樣咧，就慢慢開始咧就緩解好多。而家咧基本上嗰個仔嗰個即係猛診嘅程度咧就即係接受嘅程度就好咗好多。咁所以呢個會好常見。所以點解我會講咧？我哋安樂居主要點解要一條龍服務咧？就要慢慢除咗幫助個病人喺中間之外咧，亦都對家人同埋護理人員咧嗰個幫助咧係同埋嗰個所謂叫 support 啦，就好大嘅。咁係啦，基本上就我應該回翻呢個，但就再講翻一樣啦，就係即係我哋個好處我哋嗰個 PACE 嗰個好處，一條龍服務嘅好處就係因為有晒所有不同嘅護理嚟到去支持個病人同埋家人。咁留翻下以後咁幾時即係點樣去可以，或者如果有興趣加入我哋安樂居的話，我會留翻俾Raymond 去講。咁我要快少少講少少呢啲嘢啦。就譬如話，就算你入咗去我哋安樂居之後咧，我哋基本上嘅嗰個提供嗰個醫療服務咧，醫院好多周圍灣區不同嘅醫院，當然我哋可以入。如果需要的話咧，邊一間醫院都係基本上可以入住嘅，接受治療嘅專科醫生大把。咁如果萬一需要真係冇辦法嚟繼續留喺屋企度住的話咧，當然可以去護老院嘅療養院嗰方面咧，好多時係點樣咧？就係譬如話你萬一譬如話要入咗醫院，當然就算你喺屋企住，確保你唔需要入醫院㗎。某事發生，跌親骨斷咗。骨有少少骨折，咁你都係要去醫院度做手術，手術即係要康復㗎嘛，係咪？咁康復嗰個時間咧，就可以去療養院，喺個短暫嘅療養院，係我哋當然一定會提供你喺短暫喺療養院度去休養一段時間，然後咧希望咧經過物理治療同不同嘅治療嘅幫助之後咧，你係可以翻去你屋企嘅。我哋因為佢基本上個目標咧，就盡量可以你留翻喺屋企度住嚇，最主要就係咁樣。咁講翻我哋當然喺我哋安樂居喺三藩市起碼有4間不同嘅地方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哋嘅本營就喺 Bush 街。咁頭先都講咗啦，喺唐人街我哋拋河街有間啦。喺我亦都另外做係嗰個診所裏頭去做醫生嗰度咧，就係喺3575紀律街嗰度，就係我哋叫Institute on Aging 嗰邊有一個中心啦。再喺30街，我哋亦都喺三藩市嗰度有中心，所以有4個不同嘅中心嘅。然後喺另外我哋嘅不同嘅縣咧，喺阿拉米達縣裏頭，就當然有 Fremont 嗰邊有一個中心，喺 Santa Clara 縣裏頭有中心，其實基本上係喺San Jose 嗰度，East San Jose同埋San Jose都有2個不同嘅中心嘅。咁如果有興趣的話咧，一陣間咧，阿 Raymond 會繼續講關於我哋安樂居點樣去幫助到大家攞到更加多啲嘅資料。咁好，我就講到呢度先。我知道大家有好多不同嘅問題，咁交翻俾 Raymond 先。好，多謝你米生，俾掌聲米生。咁呢個時間咧，我哋咧就係問答時間。我相信大家都寫低咗一啲問題想問白醫生或者係鄭醫生咁樣啦。好，大家有冇問題可以舉手喎？哇，好，呢位。
嗰啲蛋白共識，你話嗰啲蛋白係初蛋白啊，係咪同我哋食嘅嘢有關？唔一樣㗎，呢啲蛋白唔係我哋食咁先至喺腦裡面嘅，佢係本來咧腦裡面咧就會產生呢啲蛋白啦。但呢啲蛋白隨住你嘅年齡即係增加之後咧，你代謝嚟新陳代謝新陳代謝唔好呢啲蛋白，咁佢就會吸起嚟，聚起嚟，咁佢就形成呢啲好大嘅蛋白嘅 aggregate。即係呢個係啊，先觀察自己身體，你新陳代謝好多時嗰啲蛋白就會流失。係啦，冇錯。但係新陳代謝好多時咧，就慢慢積累，甚至啲血管好咧，你嘅脂肪積喺血度啊。係啊。好，到你問題，我話寫呢個問題，呢位問題。呢個腦液體型啊？呢個腦液體型腦液體型，啊，腦液體型，我諗係嗰個頭先嗰個藥名嚟。先頭。No, it's Lewy body. Just talking about Lewy body. 腦液體型 is Lewy body dementia. Oh, it's Lewy body body. dementia. Lewy body yes. dementia. Yeah, I think Dr. Park mentioned it. 係咁啊，腦液體型我知道嗰個腦液體型咧，就其實同愛滋海默症裏頭嗰個其實都係有多嗰個不尋常嘅蛋白有關啦。但係呢個咧就同愛滋海默症咧就可以算叫做愛滋海默症嘅快速版。就就佢嗰個一個不尋常嘅蛋白突然間喺個腦裏頭出現，其實係突然定係已經喺度一段時間，我呢個要請教下鄭醫生啦。但係如果真係斷症係有腦液嗰個失智症的話咧，就稍為要棘手啲，因為佢嗰個進展啊，同埋佢嗰個速度啊快好多。咁好多時咧就會突然間，本來譬如話1個月前佢基本上係正常，但係喺1個月內佢失智嗰個症狀會出得好快，突然間真係唔認得人啦，記性差咗好多，同埋會開始會個人嗰個焦慮好多啊，猛疹好多啊，甚至可能會有幻覺。咁所以全部都係因為嗰個不正常嘅蛋白，可以算係蠶食緊嗰個腦裏頭嘅細胞，導致會做好多不同嘅出錯嘅問題。咁我呢個要請阿鄭醫生講，究竟有冇得治療咧？治療嘅方法啦，呢個我知道係一個好對病者同埋個家人咧係一個好大嘅衝擊。鄭醫生，請。其實就係好似白醫生咁解釋咁啦。其實腦液體型係失智症嘅一種嚟嘅，就好似我哋講阿茲海默症啊，咁腦液體型都係一種失智症啦。咁好似白醫生介紹咁，呢個失智症咧，其實好經常咧會造成一啲帕金遜嘅動作嘅問題，同埋咧會影響到你嘅眼覺啦。仲有就係你可以有一啲幻覺，視覺嘅幻覺，所以可能睇個 pattern 喺嗰邊啊，佢就有個壞人啊，或者有個蛇啊喺個牆上面啊，要攻擊佢啊，所以佢哋嘅emotion 情緒佢會有時好激動，咁有時佢會 fluctuate 就一時間好，一時間又突然間就變得好嚴重下，所以呢個係比較難，好多問題要面對嘅一種失智症。咁而家咧，我哋一樣啦，就係有一啲症狀嘅治療，好似有啲藥可以幫助佢嘅幻覺，或者幫助佢比較少會有一啲情緒嘅問題。但係治療方面又可以改善病情咧，而家仲未有。但我知道有一啲研究咧，對呢個病係因為有個唔正常蛋白叫做alpha 突出核蛋白，同帕金遜病係一樣嘅，但係喺唔同嘅區域。所以我哋而家咧有一啲偏高臨床試驗咧，係做清除呢啲 alpha 突出核蛋白，希望咧喺未來幾年之後啦，我哋會睇到有一啲進步，而且有一啲效果啦。係希望啦，其實將醫學嘅出嚟啦，都改善咗好多疾病，但係好多時解決好多疾病都係只會可以延緩啦，即係唔好再
差落去，但係其實都仲未有好多病唔係話一食就即刻可以冇事但係呢個喺醫學方面要更加可以再努力。但係當然要點樣努力法咧？呢個你哋講收錢，你哋去登記可以同大家做下研究報告，佢哋多啲資料，咁啊知道點樣可以幫我哋尤其先啱嘅，尤其先啱嘅，因為我哋係會其實可能同其他種族病咁將我哋點幫下一代咧就做多研究，希望可以多啲資料俾佢哋研究咁大家可以繼續去佢哋個攤位度報名大家頭先我先將嚟有機會可以同佢哋幫手。好，呢個就係。我喺我身邊嗰個老家，佢哋應該唔抽筋，但係佢抽筋啦，咁佢哋好傷心。我包括我自己又係，但係我想問下啲醫生咧，即係嗱，有點抽筋鄭醫生，我想問下大陸點會應付抽筋啊？抽筋最常見嘅原因咧，都係一般係同個electrolyte 變electrolyte 呢個字變好似calcium 電解質電解質同埋好似鈣質等等嘅唔係好 balance 唔係好唔係好正常嘅時候咧，會引起嘅。咁第二種就係個運動引起㗎啦，比較少係因為腦部直接引起嘅。但係有一啲咧，好似睡眠方面嘅問題咧，佢有時會好容易腳抽下嘅。有啲人咧，夜晚瞓唔着覺抽緊夜晚瞓唔着咁呢啲咧就有啲覺得嗰個咧。咁有一啲人咧係如果佢抽筋之後，佢喐下會好一啲嘅話咧，有時候咧可以做下睡眠檢查，睇下係咪因為睡眠一種比較特別嘅睡眠嘅原因引起嘅，但係直接嘅腦部原因咧就比較少一啲。其實當然啦，最好都問翻自己翻醫生，因為咧好多時嗰種病咧可能同你其他啲咩嘅病發等等，咁所以最好問翻你自己家庭嘅時間。仲有個問題係記住我一交你問答唔記㗎。咁其實我有啲問題嘅話，首先咧頭先咧鄭醫生就講過啦，即係撞到嗰個頭我哋成日話撞到個頭冇咗呢啲方法自己去做運動。其實鄭醫生頭先你講過，前額就係負責個人格上面又負責第啲部分其實會唔會撞嗰時撞呢個部位都會影響？譬如我今日頭埋光頭，咁會變咗你嗰個人格係咪先一定同嗰個部位？好，第一個係撞嘅程度啦，同埋次數係有關係㗎啦。如果你每次都撞一啲即係你可能每日都撞嘅話，咁幾年之後咧都會有影響嘅。但係咧，如果你撞一次，但係撞得好嚴重，好似 you know like skiing like snow skiing 滑雪嗰啲好犀利嘅話，咁又可能就一次就已經有影響㗎。咁當然撞嘅部位係有一個影響嘅 factor 啦，但係都同佢嘅機質 mechanism 有關係嘅。好似如果你係撞車撞到嘅話咧，唔單止係你撞嘅地方，其實你後面嗰個係都會影響到嘅。但當然啦，個震動其實都會影響到。唔單止係你撞嘅地方，全個腦部都係有可能會影響到嘅。一個，如果你每日撞個小嘅就好似個軍人佢哋唔係會用個sniper 或者係 bomb 去發射出去嘅時候，會有個震力咁你每日其實經歷呢個咧，佢都會少少地咁震到個腦部啦。咁之後咧，佢係成個腦部都會可能有一啲正常蛋白嘅堆積啦。冇錯。好啦，跟住呢個問題，我想問下白醫生。頭先鄭醫生咧就講，聽到係你聽到You might want to be here。白醫生，你聽到我講嘢啊？係啊，而家聽到啦。頭先難啲聽，係你講。即係鄭醫生咧就講過咧，即係譬如果啲長者覺得自己有一啲可能覺得自己會有腦退化症等等，咁鄭醫生話覺得suggest 佢啦，
suggest 佢，即係話不如你去睇睇個家庭醫生啦。但係正白醫生，我成日聽出邊啲老人家講咧，就係話我去睇醫生啊，我話俾佢聽我記性唔好啦，或者呢度我唔好啦，啲醫生成日話你老咗係咁啊，老人病嚟啊，冇問題㗎啦，冇事㗎啦。喂，其實白醫生，如果咁嘅情況之下，你叫啲老人家點樣真係可以查到自己係咪有失智症咧？咁其實咧，我哋醫學界以前，譬如話冇真正對呢個失智症有太多經驗或者研究嘅話咧，就可能話係咁嘅，老咗就開始有記性唔好㗎啦，咁開始會咁講。但係其實咧，真實嚟講咧，正常嘅老化咧係唔應該咁樣樣。就係好多你見到好多時，譬如話活到老學到老，好多甚至好唔好聽，真係臨走嗰一日都記性得好精靈記得以前所有啲嘢嗰啲咁，嗰個先叫正常。咁其實如果開始覺得話有少少記憶唔好嘅話咧，我哋做主診醫生咧，應該咧就做一個，起碼係一個問卷，做一個調查，佢究竟我哋其實有好多有個MOCA 啦，起碼 MOCA 做一個測試，嚟到知道佢個分數，嚟到去起碼知道即係當然要睇下佢自己嗰個學歷係點樣啊，有不同嘅辦法，或者會就算佢自己唔去做都好啦，去揾一個專員咧。佢特別對呢個做測試嘅有訓練嘅人咧，會做一個評估，睇下究竟佢基本上佢嗰個數字係正常與唔正常。咁一旦咁，因為好多時佢就算有輕微嘅話時話，好多時就算如果我當我自己上緊年紀都好啦，我就算唔記得啲嘢都好啦，我會揾啲故仔嚟到砌到好似我記得咁，咁所以係會好蒙住啲不同嘅人，但係如果做嗰個測試的話咧，我哋會有一個辦法咧，係基本上你冇辦法嘅，咁變咗一個好稍為客觀啲嘅評估咧，咁我哋就知道究竟係正常與唔正常。除做呢個測試，除咗呢個評估唔係淨係做一次嘅，其實做咗一個第一次做咗之後咧，係可以算到我哋個本身個數字係幾多，然後過幾個月或者過半年再繼續做，睇個數字會唔會有分別。會更加好啲啊，維持啊，定係開始慢慢一路咁降低。如果一路降低的話咧，當然我哋就要請教鄭醫生啦，所以就要知道要轉介去專科啊。就算唔去專科都好啦，咁我哋當然亦都有其他嘅，譬如心理輔導或者就算做好多更加需要對腦要刺激嘅活動去做嚟到去將佢嗰個。希望佢嗰個失智嗰個基本上個智商嘅能力個減退越開始越整越減慢佢。咁頭先鄭醫生亦都講過話，需唔需要食藥咧？咁當然要呢個一定要同我哋個會員病者要同埋家人去商量一下，因為所有藥都有佢輕微嘅副作用。咁究竟有時會唔會得不償失？食藥嗰陣時候佢個副作用會唔會仲大過佢得嗰個好處咧？咁所以一就要做咗個測試之後，慢慢去從長計議。好，唔該晒。咁就係要做個測試即係如果你見個醫生，你話我可能覺得自己有呢個失智症喎，最近記性唔係咁好。咁嗱，即係我哋安樂居啦，安樂居其實通常如果佢哋上好多時咧，我哋基本話你記性點嗱，好多時好多長者咧都話自己記性唔好嘅，但係點樣唔好法咧？係咪？明頭先記得去攞一樣嘢全部唔記得咗。但老實講，我都會有。我都問下鄭醫生每一次咧，我見到鄭醫生話死啦，我記性係唔係咁好嘅？少少一啲唔記性好 OK 嘅，但係好似你一個星期入邊，哇！譬如過聲，你一個星期連續幾日都唔記得帶餸食出街，係嘛？有幾日一個星期幾次都唔記得食火，咁就真係可能真係要問一問醫生。咁問醫生咧，如果佢話你老人家係咁嘅話，病嚟㗎，係咪應該可以要求做嘅測試得㗎？白醫生喂，如果個老人家真係話我真係想做個測試，醫生可唔可以都俾佢做㗎？係嘛？唔會話俾，梗係俾啦，測試梗係我哋一定會俾佢嘅。MOCA 個個都會做啦。安樂居俾，
安樂居俾大家你哋可以搜索另外一件事啊。但係安樂居其實我哋一個其實好似啲會員人會咧，我哋會做啲測試，入咗會之後，就算佢係有新市政咧，我哋都另外一啲計劃去幫佢嘅。另外一啲，我哋嘅話當然先好似白醫生所講啊，咁都知白醫生聽到。但係我哋嘅話當然好似白醫生所講啦。我想加一句，如果你係喺我哋安樂居度話，你問唔問我哋都同你做㗎，你唔使驚，一定會同你做。你唔使問我哋都做。係啦，咁但係咧頭先嗱，當然講緊就係一啲頭先我講 MOCA 啊嗰個測試啦。其實就算另外一啲咧，大家如果覺得自己身體有毛病咧，都要同翻自己嘅家庭醫生講，希望盡量知道究竟自己有冇其他毛病。好啦，呢個時間仲有冇其他問題？都冇其他問題咧，我哋咧點啊？我可以加一句。好，加冇。如果真係大家唔好意思同你哋家庭醫生講嘅話咧，另外一個你可以考慮就係參加研究啦。因為其實我哋好多研究係可以做實驗嘅，亦都係免費，而且好似腦部攝影啊呢啲都係免費做嘅。我哋有時都會俾嗰啲光電片啊個片嘅 MRI 嘅片俾翻個病人，佢可以 share。我可以咁樣嘅。係啊。我即係如果佢哋想參加嗰個調查。實際你幫我做係個 MRI，咁幾好喎。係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計劃啦。咁有啲計劃甚至乎會俾一個短嘅 summary 嘅一個俾結論係啦。係啦，俾翻個參加者，咁佢哋可以 share 俾佢嘅家庭醫生。咁我哋做測驗都做得幾多下，幾細節下嘅，所以呢個係另外一個你可以考慮㗎啦。好啊，其實咧頭先大家今日學到嘢啊，學到係咪啊？起碼你哋一直睇嗰啲老嗰啲片啊，咁而家起碼如果佢哋幫你做個測試，照咗個 MRI 出嚟，其實大家都知道嗰咩海綿咩？海馬回，等會問到。海馬回，嗰個海馬回係叫做腦掃描啊。係啊，嗰個其實我哋大家照出嚟，自己會計嗰個海馬回係咪縮細咗？如果縮細咗就有問題。如果冇縮細咗，咁但係又另外一啲啦，又話咩蛋白係咪多啲少？到時咧，起碼佢哋又會解釋翻俾你聽，咁就唔使等啲家庭醫生俾你去照啦。好嗱，仲有冇其他問題？我哋要問個遊戲咯喎，冇問題啦嘛。好咁啊，Mary 啊，我哋可以開始嗰邊嚟出嚟先好嘛？好，其實今日多謝鄭醫生好犀利，鄭醫生其實佢母語咧係講普通話嘅。咁啊，鄭醫生今日咧全程講廣東話，好犀利啊嘛，真係嚇！俾啲掌聲啊，鄭醫生啊！全程講廣東話，係啦。咁我哋下次希望有機會咧，都喺啲地方或者講譬如普通話啊，又或者廣東話都會有改變。嗱，我哋咧就今日咧就冇多禮物俾大家，咁我哋咧就會有11題問題問大家嘅，咁我哋會送出11份獎品，之後亦都有抽獎。大獎係咩咧？大獎係20蚊嘅禮物券。好唔好嘢啊？喂，20蚊禮物券喎，咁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啦。咁當然啦，我哋咧嗱，一陣間我再講翻多次複習聽清楚。一陣間我哋會有嘢食派嘅，派嗰陣時咧你要俾張飛，咁你先攞到啲嘢食。你嗰張飛記住喺後面寫你個名，因為咧你攞去食嗰時俾張飛佢就會揼落個袋度，要嚟抽獎嘅。明唔明白？明白。OK，好。嗱，咁我哋而家咧準備好嘅話咧，就可以準備去送禮物，我哋發好多獎品。好，唔該晒。嗱，咁我哋要通常發咁多，犀利。我哋咁多問題咯。我哋有6題，你有5題，11題啦。我哋有幾多資源？嗱，唔好意思啦，上網嗰啲就冇到啦，睇現場。咁啊，亦都多謝晒今日上網過嚟聽我哋講座嘅朋友，多謝晒上網上嚟聽我哋講座嘅朋友啦。嗱，其實咧個講座咧而家就圓滿結束咗㗎啦。咁其實而家咧我哋喺現場咧就係做一啲問答遊戲啊，或者係其他嘅嘢咁樣嘅，同埋食嘢咁樣嘅。咁上網朋友，今次你報唔到名過嚟
現場嘅，唔好意思，我哋希望下一次有機會咧就會再大型啲嘅。咁啊，因為點解今次有限制？因為我哋今次咧有要負責一啲嘢食。咁下次希望咧，我相信大家如果下次冇嘢食都會嚟㗎，係嘛？係咪啊？咁我哋就可以俾多啲人去參與，好唔好啊？下次揾個多啲人嘅一個計劃俾大家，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咁呢個時間咧，嗱，如果冇問題咧，我哋而家開始問問題去答啦嚇。OK，好。